咁呢部機當然唔係執翻嚟啦，因為嗰部已經落咗海嘅。咁咧就因為我上次得起心肝咧，就諗住再買翻啦。咁點知我買嗰陣時咧，就即係撳俾錢咧，發覺喂有保養套裝嘅喎。咁我啊即刻 check 下何謂保養咧，就係原來咧你成架機唔見咗啊，壞咗啊，落水啊，飛掉咧，加翻600幾蚊咧就可以有翻嘅。唔好影住我先傻啊！咁我咪要剪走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先知道咧，原來我都買咗一次嘅。我係咪太大風啊？咁我就決定即係問佢啦，即刻客服啦。佢話係啊，你有㗎。咁你可以攞翻可以填張表咁樣，我哋就會俾翻部你㗎啦。哇！翻嚟先好大風啊！好啊！好，咁我就停止個錄影先，熄機先。因為咧呢部機咧，我冇記部機咧，唔錄影咧，佢都會有機會過熱嘅，就咁擺喺度。咁如果你開着咗撳錄影掣，但係又唔係飛近咧，都會過熱嘅。咁所以上年咧玩嗰啲咩手持航拍機咧，其實係好難嘅。咁而家咧我就繼續行上去。頭先影咗2分幾咧，我應該都會用快鏡嘅，嗰啲對白咧就會抽離翻出嚟嘅。因為個飛機比較慢嘅，如果你原速播咧好慢，起碼得4倍。呢啲路有冇機會練到咧？一陣間睇下會唔會揾啲位試下呢啲都影埋，但好難啊！我頭先都唔係好記得點飛，但飛得出有啲驚。咁你俾我玩翻幾個月之後，覺得架機都用到好夠啦，咁我就會放膽啲，好似之前咁。但其實我唔係飛咗好耐，之前嗰架得7個鐘飛行時間，咁啊都好多條片，因為電量嘅問題，啲片濃縮咗噶嘛個速度。你影1個鐘，其實整埋得翻幾分鐘，快鏡。睇緊啲嘢先，費事一跌咗啲嘢落去。我有少少想試下嗰個追蹤嗰個功能。上到平路先，因為我唔知道原來手機都可以即係用呢個操作器咧。哇，好大隻4腳石，科目我仲喺度。你擺平先。哎呀，歪晒添，開咗未？好似未，開咗啦。我未開remote，可以啦。我都驚影得唔係個remote咁好，未開低啲。而家咁難開啊！以前唔會咁煩㗎。落場支坑高啲，哇！唔識操控喎喂！
高啲喎，高啲係點啊？低啲，因為我個高鋪嗰個咧會插落嚟啊，所以我唔可以調轉個高鋪影啊。如果唔係可以好少少影到嗰個，唔講嘢，唔係可以勾翻條聲出嚟，高啲，高啲，高啲，哇，好難操作。向前係邊邊啊？係喎，可唔可以校翻啲光圈啊？有啲光得滯喎。如果你信得過自己咧，係可以唔理佢咧，一路向前嘅。咁就淨係睇個手機咯。其實我而家都好驚，我係望住架飛機。喂，點會飄走㗎？咁大風啊！呢度穩定住先，要個人追蹤翻部機，係咪好低能？好似望手機好啲啊！其實真係唔應該咁樣望住喎。升過嚟睇下你，同埋佢探測唔到有啲障礙物嘅，咁會鏟樹嘅。Sorry 啊，如果影唔正隻手，好熱啊！轉彎先，影翻條路先。我決定影咗條路先。呢啲影過啦，其實之前。哇！呢度好似要高啲。如果你估可唔可以咁樣翻嚟咧？喂，sorry 啊，有啲有蚊。佢個焦點，佢個焦點真係個焦點嘅啫喎，唔係個人嘅喂。
哦，喂，落個石屎嘅，點解好似？我好驚有蛇喎！就啱啱見到有位阿姑喺度落嚟，哦，咁勁！上啊唔難啊，落嚟好難喎。呢度落係咯，咁好腳骨力嘅咩？呢咁大級我落嚟都有啲辛苦。頭先我落嚟都，哎呀！呢度先煩啊，落嚟白色嗰度。你實起仲大把青苔，太貪心。我睇下一陣間上去點樣影先。我頭先影到條好細嘅路咧，好似冇行過。哇！喂，啲嘢可唔可以唔好撞埋嚟啊！黐線，即係環山徑咧，有啲路仔咧，我未行過噶嘛。應該係咪我上次睇飛龍行山隊，佢有提過一個噶。呢條路咧就唔係正東脊嚟嘅，要再行過少少先係嘅。佢話好似幾難行。我頭先影到少少，係好明顯一條橙色嘅山路。咁啊，行到埋去嗰時，部機又話冇電。呢啲機仔咧，講真，初我唔見咗嗰陣時咧，咁我上討論區咧，即係睇下點解佢會喺海面度有問題啦。咁其實個 Apps 咧，第一日咧都咁易行嘅。今日呢度小心啊！個 Apps 咧一開咧，第一次咧，佢話唔好去嗰啲波浪位啊。佢會認唔到個高度，但我懷疑係 update 咗之後先咁講。之前可能冇出嘅，仲要賴佢。咁我唔係好肯定。咁 anyway， 如果當初睇到啊，或者睇多啲討論區講話，唔好自動波行海面，咁就唔會有嗰個悲劇發生啦。冇辦法啦，呢啲經驗嚟嘅。好似嗰個有個女仔好中意玩遙控飛機。佢話都係整完一隻一出就爛啦，好似我有聽過，一整一出動炒咗，咁都冇辦法。咁而家咧，我要諗一諗，我點樣拍？因為呢啲位咧都唔係咁容易可以俾你企定喺度放，因為穿唔到上去嘅機鋒，個頭頂全部都係樹林嘅，你會揾到位放嘅，但係翻嚟都打都有咁嘅技術嘅，唔係咁難。哦，今日我有啲驚見到蛇嘅陰霾。喂，踩到啲咩？應該係同一條路嚟啊，係咪？咁應聲嘅。定係下邊嚟？因為好近下邊引水道，應該係呢一度嘅環山徑，咁多人嘅。好熱！我都想攞個手機 Apps 出嚟試下，跟住，哇，好濕喎！
我應該差唔多到咗頭先嗰條所謂嘅小路㗎咯喎，係咪？啊！佢咁講啊，搞到我想試下。但係唔喺呢度啊！黐線！我又想喺度放一放，我想睇一睇佢點上去。哇！呢度有嚿石，出去影相喎。喺度放好危險喎，跌死都冇人知喎。熄一熄先咧，就好正咁樣咧，係好似係冇錄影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揾翻頭先嗰條路先。唔好咁樣應該夠電啩？咁頭先咪就話有條路咧，好似環山徑向上嗰啲咁樣咧。哦，喂！我要 cut 嘢嗰陣間，我好似影到啲唔應該影嘅嘢啊！有怪莫怪。咁遠咩？咁高咩？呢度。你好，sorry，係啦，就係呢條小徑啦。咁咧我就哇好大風，咁咧就咁樣影俾大家睇啦。你見到啦，咁我降低啲咧，就一路斜上去嘅。追都冇咁曬，光得滯啊！喂，咁就呢度有個路口嘅。但係咧，我又唔好知道係咪呢度咧，就係行過嚟喎。但係佢呢度好似係啊，應該係啊。咁呢度咧就沿住呢度，咁一陣間我就會到㗎啦。咁返嚟先，觀察完畢。咦？呢度下邊係休息個位嚟喎。頭先要影到頭先啲阿嬸嗰度去到啊，又話唔慌。好大風，好冷爽。嚟啦，3分幾咁啊！GoPro 咪影緊，GoPro 影緊，呢個都影緊。咁咧，如果佢仲有啲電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手持航拍機拍攝呢個柏架山環山徑。其實呢啲機真係唔係好適宜咁樣離遠影條路啊，跟住睇下路況嗰啲，因為佢真係穩定性好唔夠。你都驚佢飛走咗，衝走咗。
可能多少少錢接嗰架已經好好多，真係唔知啦。一分錢一分貨啦。你買呢啲諗住影到好勁嘅，俾人笑啫。佢晶片又麻麻地，咁有啲人都行山影嘢都話咩影到好靚啊，咩電影感啊嗰啲。其實如果有啲光圈，有啲 filter，有焦段揀咧，你2、3個鏡頭嗰啲都爭好遠。我呢啲冇焦段揀，所以如果高清都有得練下，高清你都可以揀縮圖 crop 嘢，冇辦法啊！有錢你買部幾萬蚊影，你先有得練啊！我唔係話幾萬蚊一定贏，但係你先有得練。過熱啊，又唔得。哇！黐線嘅，呢度點解會有咁多垃圾嘅？呢度佢有無印良品包點先生，咁但係你冇理由坐入去食嘅喎，咁即係食完掉上去，跟住野豬咪抄咯，所以咪飛咗出嚟咯。我真係唔知，行得山都係體能訓練啊。咁孭埋啲嘢走，好輕鬆嘅，係嘛？睇先，有冇邊段可以玩跟住我行呢？呢啲轉彎已經唔得啦，即係你一段段直路，你又攞翻部機，然之後又再影嘅啫喎。我覺得呢啲咧都可以玩下，由呢度開始。咁咧，上啊，高啲先。咁呢條咧，應該就係咧頭先我所講咧嗰條路啊！你見到而家高鋪嗰度咧有條路嘅，咁應該就係我講緊嗰條啊。咁咧，我哋就試下會高啲先。我哋咧就試下沿路搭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旅途上，冇咁快，高啲。哇！個路況都幾好嘅喎。
我睇下可唔可以，喂低飛真係咬喎。sorry 啊，又影下影唔到。其實呢個係咪就係之後將軍？我已經有啲印象，好似嚟過，定係只係睇人哋片嘅元寶石啦，係咪啊？有啲風啊，停一停先。好啦，安全起見，返嚟。哇，好高啊！咁勁得咩？卡士寶刀未露，咁耐冇玩，係咯，好似有上過呢條路。其實咁咧就熄機先。GoPro 我繼續影緊呢個遙控我都熄埋先。咁而家幾點啊？2點，哇，3點都嚟緊㗎。我想知道我出咗嚟幾耐？原來個幾鐘㗎啦。咁樣啊？我要諗一諗我影點樣練啊！如果我去返嗰邊咧，就幾耐下嘅。即係咩叫嗰邊啫？嗰個康柏郊遊徑，跟住觀景台。咁如果呢度一路過去咧，其實都唔短嘅條路，因為我啱啱先西灣河邊上嚟啫嘛，係咪啊？我呢度到咗。未到柴灣東區醫院嗰邊㗎，係咯。西灣河未到，行咗好少柏架山環山徑嘅喎。啊，頭先嗰啲唔係東脊嚟嘅低能，完全唔係嘅。不過都係嗰啲小路嚟嘅低能。東脊係東區醫院柴灣嗰度上行多少先係。哇！但係頭先嗰條路如果淨係上嗰嚿石就幾好行嘅，你見啲路況影都影到。不過咧就佢會比較斜。但係我睇呢個地圖咧都幾多嗰啲細嘅路喎，即係我行前多少少又會有個路口上嘅。
如果我呢度行到去，哇，好遠喎！講真，如果我想去嗰啲咩美景林路，都好遠喎。但我去柏架山觀景台又好遠喎，一樣嘅啫喎。停一停個高鋪先。又唔而家較翻暗啲。我呢度話有條路㗎喎，咁呢度咧就咁睇咧就唔似我啱啱呢度啦。呢度佢有啲亂流嘅，但係呢度係應該冇嘅。咁我睇地圖咧，我影到就話上少少呢度咧就有條路嘅，不過我上高啲先嚟，因為睇唔到，完全唔似有啊！喂，學做咩味都唔緊要嘅。哇！完全冇多條路嘅跡象喎，大哥，係呢度嘅喎，佢話，你睇下，冇喎。其實係影唔到我行嘅，不過好在咧，佢話強風低飛嘅，即係強風咧，比我想象中頂得住，定還是佢好保守啊？即係少少風都嗌定先，因為其實而家幾大風。用翻 normal 檔先，但係電咧去得我好快。咁我叉咧又唔快喎，我頭先攞咗個尿袋叉啦，佢又甩咗條線嘅，咁變咗而家咧就先校翻佢個角度，就嗰兩粒電都係得翻好少嘅，叉緊。咁你永遠都追唔上嘅。哇！會唔會太高難度啊？呢啲俾人鬧啊！呢啲同埋會收唔到，最大嘅問題，佢行前少少，咁收唔到又驚佢亂嚟。
好。咁有啲電力嘅問題咧，即係啲粒都唔係得翻好多啦。咁我可能係較翻暗啲，影我行翻轉頭。咁跟住可能我就會喺翻沿路走咧，就去翻西灣河，或者係即係平時柴灣嗰個水嗰個位，係啊。咁嗰個位就佢話唔係好影得，但係原來又唔係嘅，好似唔知啊，因為真係影唔到啲乜啊已經。咁呢度我都唔用 GoPro 啦，就咁影個路況咯。呢個位我真係未試過落去喎，好似上嚟就多，哇咁大級啊！喂，多謝喎。我一陣間咧，等嗰粒電即係有翻50%咧，我會試用手機操控個跟隨模式咯，睇下可唔可以練習到點樣影我行邊啲山路。咁揀條引水道行先，我俾人拱就，因為引水道會易行啲，易影啲，冇咁易炒。我諗。咁唔知個環山徑有冇計啊？環山徑真係冇乜計，康柏加油徑都得嘅。柏架山道咧就冇話唔放得機嘅，其實，但係就人多。觀景台咧就有排都未行到去。我調轉行真係唔認得，好似冇行過。唔係呢條咩？係咯，我記得係好靚嘅，仲話好多樓梯啊！我落去原來係咁開揚嘅，即係如果你帶個人咁樣落咧，佢就會覺得幾好啊！呢條落去好市正啊！但係你未上過嚟嘅，即係第一次上嚟，勁驚喺度，得唔得㗎？哇！好多昆蟲，今日真係多到嘅，蛇蟲鼠蟻好多今日。哇！其實呢個先至係最需要驚嘅一樣嘢。基本上。工啊！睇先，可唔可以手動自己影啊？手動操控，錄影，但係唔飛，係啦。咦係喎？點解唔用手機咧？嗰陣時用手機連接咪易啲啦。嗱，1、2、3、4。但我唔知過熱個現象會唔會好快咧？因為頭先喺上邊咧就。基本上唔飛住錄影咧，好快就過熱，連個GoPro都過埋熱。我又唔係覺得今日真係咁熱啫。當冇太陽嘅時候，好廢呢句説話。頭先我咧就用過跟隨模式啦，哇！好似第一次玩咁樣。我又用過跟隨模式啦，跟住我跑，真係追蹤到㗎。係啊，因為呢啲位咧都有啲驚嘅。我較咧就平嘅距離高度，咁啱啱咧就係、高過我啦，咁所以高過啲欄杆嘅，就唔會困到欄杆跌落水。咁有時左邊有啲樹枝咧，
就睇情況啦。呢一度就好少少，係華山徑就搞唔掂。其實呢度都得嘅，行咯，你唔好跑咯。頭先我跑嘅，行就一過熱咯喎，唔係冇電咯喎。嗱，我覺得係被逼用手持拍攝模式，因為佢好快就冇晒電。咁我就本身3粒電嘅，2粒就舊舊地，1粒就新嘅。其實都12月之後冇部機啦，咁嗰啲電咧就劈咗喺度。不過幾個月唔用啫，啲壽命應該即係唔會冇咗嗰個容量咁多係嘛？就算有80%都未至於咁差。咁呢度咧佢就彈咗啲警告啊，話附近有管制區。但我到而家都唔知道邊啲位係真係 exactly 完全唔飛得。我以前係以為呢度都唔飛得嘅，但係收尾咧都唔係收尾咧。今朝咧我再睇咧係北亞山嗰邊咧就肯定有個位唔得㗎啦，嗰啲練習場。但係呢啲咧就好似唔係嘅噃。但係其實而家有直升機喺度升降緊幾次㗎啦。用完1粒即刻叉，跟住再用喎。我有條好大好快喎呢條蟲，咁咧都堅固，都叉唔翻第1粒。幾點啊？其實都3點幾喎。我返到公司都4點。如果我揾返我要揾嘅資料，要揾幾個字，咁都差不多。唉，停一停先，冇咩好噏。